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的神。今集帶大家嚟食歷史悠久嘅太平館餐廳，所以我嚟到加連威老道。聽聞佢歷史可以追溯到1860年，可能係中華地區第一間華人開嘅西餐廳。太平天國之亂呢，喺1864年先平息，唔知同1860年開嘅太平館餐廳有冇關係啦？佢哋招牌菜有瑞士雞翼、燒乳鴿、葡國雞同埋梳乎厘。依家就身處加連威老道，行過去前邊呢就係40號，就係太平館餐廳嘅位置啦。響入去食之前，麻煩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我訂閱，或者俾個 like 支持下我。記住唔好飛廣告，非常感謝大家。係，兩位冇訂台噶嘛？係嘛？冇啊。係，唔該。呢個包呢就普普通通咁，溫度呢就少少暖暖地。明白嘅，主要嚟都唔係食包。所以我哋食咗2啖左右就放棄咗。呢個就係佢哋嘅海鮮湯啦。我覺得佢係有少少誠意嘅，唔係就咁開個罐頭出嚟就煮俾你。大概點都有調教過味道，只不過略嫌有少少偏鹹。裏邊都有啲蝦肉。口感唔會太寡，唔算太好，但我認為佢好過好多餐廳噶啦。呢個就係吉列豬扒飯啦。我知道大家樂都食到，但係要好味過大家樂好多呢，其實都唔容易。咁樣吉列嘅，跟住佢係炒飯底啊，係咯。但係佢係好過大家樂少少，個醬汁冇話死鹹啊，係有番茄味同埋蘑菇味嘅熒光汁。算係比茶餐廳嘅質素好少少，同埋最主要呢，就係佢上到台嗰陣時佢仲係好熱啊！呢樣我就覺得值得加分。瑞士雞翼呢，應該係佢哋嘅招牌菜。曾幾何時話周杰倫嚟香港呢，一定要嚟呢度食。我呢個係跟餐嘅瑞士雞翼，大概有3隻。如果要散叫雞翼嘅話呢，就2嚿水8隻。性價比抵唔抵呢？我就覺得見仁見智。我就覺得值100蚊啦。佢嘅醬汁係搞得比較濃，但係我就覺得係基於表皮就滲唔到落去啲肉度。由於幾乎我從來冇食過梳乎厘，我就覺得呢個梳乎厘好正。你搞極重嘅蛋香味，但係佢唔會話好甜，個味道太濃遮住啲蛋香味，佢就冇嘅。雖然入邊係空氣啊，但係我食到一半呢，已經覺得好飽。成餐飯之中呢，我覺得最值得食嘅就係呢個梳乎厘。另外佢跟餐呢，仲有個甜品就係呢個奶凍。因為梳乎厘實在太好食呢，我就覺得呢個就平平無奇。其實我哋叫咗1個餐2個人食，另外再加個梳乎厘已經飽到死，所以我建議大家同伴侶嚟食嘅話呢，其實叫1個餐就夠，人均大概240蚊左右，比我想象中平。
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，未訂閱嘅朋友麻煩幫手訂閱，或者俾個 like 支持下我。記住唔好飛廣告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